大家好，我係 Philip，咁今日同大家咧就分享下即係最近嘅近況啦。咁其實大家都見到我開始多咗即係呢一個簡單嘅 set up app 嘅一個影片啦。咁其實即係好多嘢想同大家傾下嘅，即係除咗 live 之外咧，即係我都而家拍條片，都同大家講下啦近況啦，同埋啲搞笑嘅嘢嘅。咁而家開始條片之前嘅 Support Channel 咧，有冇意見咧？就下面留言俾我一齊戰勝 YouTube 嘅演算法啦，同埋咧記得要 subscribe 啊，因為咧好多人咧即係我明白嘅，我自己都有陣時咧掛住睇片咧都唔記得 subscribe 嘅，但係記得如果未 subscribe 記得下面訂閱啦。咁我哋咧就開始翻今日所講嘅嘢先啦。咁啊最近其實即係大家都知啦，其實因為我本身唔係一個直靠 YouTube 揾食嘅叫做 YouTuber 啦。咁其實可以咁講啦，即係其他譬如攝影界嘅 YouTuber，咁其實好多時佢哋都好辛苦嘅，即係可能佢哋有正職啦，甚至佢哋係專門係做 YouTube 揾食啦。咁我覺得每一個都應該要尊重。咁亦都可以，大家係有咁嘅喜好，鍾意睇唔鍾意睇，好正常嘅一件事。即係譬如，即係我即係唔知啦，即係可能有啲人覺得，喂，我睇呢條友唔順眼㗎啦，即係我覺得佢講嘅嘢係唔啱我聽㗎啦，係都唔出奇嘅。咁我覺得亦都係你可以唔睇嘅，係啦。咁如果你譬如你好中意嗰個嘅 YouTuber，你咪支持下佢咯，留言啦，甚至你好中意我咧，你都可以多啲留言俾我支持下我嘅。咁我覺得。即係喺個YouTube 界別，其實係已經即係攝影界嘅 YouTube 界別啦，而係已經好細嘅圈子嘅。咁我覺得喺咁細嘅圈子入邊，其實我唔好講話團結啦。咁我覺得各有各去發揮自己嘅所長啦。咁吹水有吹水，跟住有 review 嘅有 review， 跟住有拍啲唔同影人像啊、教學類啊，其實。所有嘅 YouTube 都好啦，你甚至乎覺得佢冇營養都好啦，咁其實都係有一個所謂嘅價值㗎嘛。可能係對唔同人對唔同嘅即係睇法啦、觀點與角度嘅啫。即係我覺得，譬如你覺得佢講錯啊，咁起碼你知道佢係錯，係咪？咁你譬如咁講啦，喺一個 YouTuber 睇我嘅嘢，佢覺得我啲嘢係拍得衰，講錯。講得唔好，咁其實某個程度，咁佢咪知道喂，我都唔好咁樣拍啊，我都唔好咁樣講啊，咁樣係錯㗎，係咪？咁都係一個價值嚟㗎嘛。咁好啦，去到觀眾，咁其實我相信觀眾係自由地睇好多唔同嘅 channel 嘅。咁我相信大家去選擇唔同嘅 channel 睇嘅時候，都會有自己嘅原因嘅。咁我相信如果你覺得個 channel 唔好睇，咁你越嚟越少睇咧，其實喺 YouTube 係會太少咗好多俾你噶嘛，即係我覺得 YouTube 個演算法就咁樣玩法噶嘛，係咪先？咁係咯，我自己覺得無論觀眾好啦，無論係YouTuber 又好啦，無論 hater 都好啦，而家睇緊嘅一定會有 hater 嘅。咁但係問題係做人唔好咁辛苦咯，即係我覺得唔好成日去執着咗一樣嘢，就係啱同錯，得 A 同 B， 冇 C 嘅，冇中間冇灰色嘅，唔係噶嘛。即係大家玩攝影，即係我咁睇出我嘅 channel 嘅，通常都係攝影啦。呢個世界有好多顏色，呢個世界有好多黑白中灰，乜都有噶嘛。咁其實你唔中意黑白嘅衫，你可以着彩色嘅衫；你唔中意着彩色嘅衫，你着黑白嘅衫，係咯。咁冇，大家都係嘅，即係學攝影都係冇絕對嘅正確，冇即係當然啦，即係你可能。可以捽錯，可能之前好似我講啲口音唔好，講英文唔好，跟住譬如講啲資訊可能有講錯，又或者我唔小心寫錯資訊，咁其實都係咯，都係咁啫，係咪？咁希望大家會明白，同埋 hater 睇緊嘅會放鬆啲啊，即係唔好咁上心咯。係，但係我好明白嘅，因為。最近咧，即係我近排都有喺 live 講過，即係喺 Netflix 度有個係講咩網紅嘅綜藝比賽噶嘛。咁雖然忙，我都會睇電視㗎，我都要食飯，我都要撈下，即係咪睇下電視㗎咁樣？係啦，咁我都有睇到嘅。咁其實佢入邊都有嘢講得幾好嘅。咁有 fans 啦，有粉絲啦，有黑粉係啦 hater。咁但係黑粉也是粉，我明嘅。
即係因為佢哋都會帶到一啲流量出嚟。咁但係會唔開心嘅，即係每個人去遇到呢啲情況都會有唔開心，都會正常嘅，因為人嚟噶嘛，我哋人係有感情啊嘛。咁但係冇啦，呢個世界就係咁，呢個網絡世界就係咁，即係好似唔知大家有冇睇試當真啦？咁試當真之前即係有位老闆咧。即係佢直頭係開晒 live 係鬧晒啲 hater 咁樣嘅，咁唔同人有唔同嘅做法，咁係咪即係我都要需要喂開個 live 出嚟鬧晒你哋，或者同你哋撐到底咧？咁個人選擇啦，係咪？咁我自己希望就係做好自己先啦，即係你諗下我自己做嘢，即係我頭先最初講啦，就係我都唔係純粹真係可以靠到 YouTube 揾食。當然啦，即係如果觀眾們可以令到我可以靠 YouTube 揾食，我梗係更加開心啦，因為我係中意嘅，我係中意同人分享自己中意嘅嘢，咁係我覺得開心嘅，亦都係咁耐做 YouTube 以嚟。一啲即係基本上成條數都唔會係賺錢嘅，即係就算係間中有啲即係唔同嘅產品啦、品牌爸爸去幫手啦，咁但係問題係你條數其實唔會嘅，即係你只係一路用緊一個嘅即係叫資源去做緊嗰樣嘢，但係好難去翻數。當然即係我可以做到個基數大，我譬如拍食。譬如拍一啲其他類別嘅嘢，可能會好啲，但係喺老實嘅喺我而家嘅情況，我應付一個嘅攝影 channel 已經係好極限㗎，因為我自己有嘢做啦，咁亦都係我都好少要求同事會幫手我做 YouTube channel，因為以前試過嘅，講遠啲就係講以前試過喺我公司啦，即係叫個同事。喂，你可唔可以幫我手剪啊？你可唔可以幫我手做字幕？最後發覺有兩樣嘢嘅，咁多樣嘢佢剪嘅未必係我好想表達嘅嘢啦。當我要去同佢溝通去修改嘅時候，又好似好辛苦，因為你今日翻工拍嘢都要對住我，你收工或者係你唔好話收工啦，即係你剪片嘅時候又望住我聽住我聲，其實係辛苦嘅，即係係咯，即係可以放鬆啲就盡量唔好俾佢哋做啦。尤其是做字幕呢啲，而家好啲嘅，即係大家睇緊嘅 YouTube，點解我會做到咁多嘅語言咧？好受惠就係而家 AI 真係可以幫到手啦。咁因為而家有啲香港公司係比較貴嘅，真係比較貴嘅。咁做字幕係做得幾好嘅，咁亦都可能有少少錯啦。咁但係我相信大家睇緊嘅會接受咯。咁亦都係啦，呢啲都係投資啦，即係我希望觀眾可以睇到有字幕啦，因為我自己都會嘅，有陣時都會會刪咗個聲，因為齋即係刪細啲或者齋睇個畫面啊，都會有咁想睇下字幕都有機會嘅，咁亦都係希望即係講得懶係偉大啲就係我想做啲多語言，我做日文，我做韓文，我做意大利文，我做法文。西班牙文，你睇下我有啲特別呢啲 review 咧，我會做即係成10幾個語言嘅字幕嘅。雖然 AI 做，但我係每個都要上翻個唔同語言嘅標題啦，跟住全部都要入翻到 YouTube 啦。唔可以話好辛苦，但係都要做，亦都係成個 AI 要俾錢嘅，要俾錢嘅。咁呢個都係一個希望，即係頭先講話就係懶偉大咁。希望其實我哋香港嘅 YouTube 片係會喺世界唔同各地嘅人都會睇得到，亦都係睇到其實香港YouTube 或者香港攝影界其實係都 OK 嘅喎，好多新嘅資訊喎，好多嘢係好睇嘅喎。咁希望係做到嘅，即係呢樣嘢係其實好耐以前啦，即係唔係其實一百喺杜拜拍嘅時候已經有個老闆喺嗰邊同我講話，你不如做一啲阿拉伯文嘅字幕，咁我哋就幫你試下推啊。咁其實我冇同佢再聯絡話我而家做啲阿拉伯文嘅片，你可以幫我推嘅，即係我覺得唔需要嘅，因為當我要一個長遠嘅長遠嘅時候咧，唔係單單係人哋幫嘅，一定要自己做好，然後自己去一個自然咁樣去散佈咁自己嘅片，咁我覺得會長遠啲咯。咁雖然好似講落好好聽，咁希望係啦，唔好理啦，希望做好啲啦。咁
好，咁你話係 YouTube channel 呢個就我哋先暫時係去到講到呢度。咁但係咧，我其實都仲有想講最近現況好笑嘅。咁大家其實最近DJI Action 5 Pro 啦，咁大家哇見到好多 review 片啦。其實我自己咧係自己買嘅，買兩部Action 5 Pro 嘅機，咁亦都係原本我係諗住出 review 嘅，但係一路拖，因為我其實有個工作係需要set 喺度，有機會係要同一個位 time lapse 可能20幾日咁啦。咁我有諗過唔同嘅方案，咁最後因為個供電嘅問題，我係最後選擇用咗 Action 5 Pro 嘅。咁因為佢touch wood 我冇咗一個長時間嘅20小時供電嘅時候，我究竟我個後備供電系統我可以俾到幾多時間做 buffer 咧？咁我覺得 Action 5 Pro 嗰個慳電咧係我會選擇嘅。咁所以就喺嗰個 project 裏邊，我就揀咗 Action 5 Pro 啦。其實我好想拍 review 嘅，我其實係咯一路都想做 review 去講下呢樣嘢，因為呢隻機雖然喺同4代嚟講係好似好多問題嘅，譬如有啲人而家講緊話佢冇4代咁 sharp 啦，咁佢又啲蓋啲做工又冇4代咁好啦，咁但係我唔知我到時我做完個 project， 因為已經上晒去嗰個拍攝地點噶啦，咁我喐唔到噶啦，咁我睇下到時大家仲有冇興趣睇 Action 5 Pro 嘅 review 啦，即係一個叫做即係實戰後嘅 review 啦，咁到時可能同大家再拍翻條啦。咁但係就雖然佢好多問題啦，咁但係佢都有佢嘅好處，所以先至會選擇 Action 5 Pro 啦。咁另外一樣嘢就係由佢出嗰下開始，我都已經好想拍嘅 review 就係咩咧？就係iPhone 16 Pro Max 嘅 review。咁呢部機唔係我因為你揾錢啊，你而家換手機唔係嘅，即係我以前都試過做條12 Pro Max 嘅 review， 我係覺得，我既然買一部機就唔好嘥啦，即係大家都知嘅，而家電話嘅攝影拍片都好，都有翻咁上下水準噶嘛。咁雖然你我覺得某程度都未係追到，即係基本上未追到係我哋用緊嘅機啦。咁但係大家多數而家市面上應該唔係市場上。大多數嘅人都係用緊電話做攝影噶嘛，咁其實都想分享下嘅，咁亦都16 Pro Max，我都係想做分享，就唔係因為我有錢啦買部機啊，唔係因為部機咧，我係港幣1299，好似1200幾蚊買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我係用咗個台嘅優惠啦。簽約啦，咁然後再加埋我信用卡積分啦，咁就既然係咁，我就換啦。因為12 Pro Max 都一段時間啦，咁就都係咁，即係驚。我就驚咩咧？譬如我突然間部機即係 touch 有啲乜嘢，我即係啦，唔想去壞我先換啊！我想即係有個即係你知我啲穩陣嘅人就係咁啦，即係想早啲換。咁另外就係雖然我有買 iCloud， 我全部都用iCloud backup 嘅，但係。大家唔知唔知觀眾有冇試過突然間壞電話嘅經驗？即係下面留言，即係究竟係咪真係iCloud 係完全夠得？我都有嘅，應該都係完全夠到嘅。咁好似我太太佢換機咧，佢個 iCloud 入翻去咧都正常翻嘅。但係其實因為我好多唔同銀行啊，而家又咩 Signal 咩 WhatsApp 嗰啲，唔知要用部舊機跟住先至轉到啦。咁我而家轉過嚟咧，一部機空一部機咧，咁其實都還好嘅，空咗好似10零20個鐘咧。我上一部係512嘅 Pro Max 啊嘛，而家轉1TB，咁入邊都多嘢嘅。咁我用咗個好蠢嘅方法，就係用咗無線去抄兩部機。咁原來上網就係話你用插條 Type C 去翻 Lightning，咁就可以過得快啲噶啦。咁係啦，我冇用到呢個方法啦，咁呢個係我蠢咗咁啊，但係都 OK 嘅，因為我可以用住部機先，跟住等佢慢慢抄過去咯，係咯，咁呢個係好可惜地，我而家都仲未得閒去做一個16 Pro Max 嘅一個叫做 review 啦，咁不過我諗上網都其實好多人都做咗，或都係好清楚啦，咁睇下我遲啲會唔會有機會得閒做一條，咁然後用一個拍片，即係我自己拍片嘅角度去。咁其實因為好老實講嘅，
喺而家2024年啦，咁其實大家喺一個工具上面，今日我都咩嘅，喺今日我都見到有個朋友仔出 po 啦，講荷里活嘅電影有用到FX3啦，用到 Z6啦去拍一個荷里活嘅電影啦。咁其實係大家可以咁諗嘅，即係相機啊、電話都係個工具啦。咁只要佢能夠幫你做到你想做嘅嘢，咁我覺得就 OK 㗎啦。尤其是大家唔係一個收錢嘅時候。即係如果你收錢，可能客戶有要求啦，可能你會對品質有要求啦，咁但係就會追一啲 spec 嘅嘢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話你自己用，咁你定係你自己方便，亦都係你最容易處理。咁我其實覺得唔反對用電話拍嘢嘅，即係我自己都試過，即係今年都有個 job 咧係我覺得上年好似都有，大家我講今年啦，今年都有一個 job 係要用電話拍嘅，咁唔係兩個 job 添上個月一個，唔係應該咁講，8月有一個，9月有一個，都係要用電話拍嘅。咁一個係全個電話拍，一個係某部分電話拍，咁都有啲原因嘅。咁因為電話先可以做到嗰啲 shot，咁亦都唔係因為有 quality， 係啦，係因為電話先可以做到嗰啲 shot，咁所以用咗電話拍。咁我覺得都係一個工具咯，即係就好似我用 Nikon 咁，即係講翻遠啲啊，即係用 Nikon 咁。有啲人覺得因為 Nikon 揾你合作，一路咁多年都揾你合作先至你先用，唔係嘅，即係呢個即係顧之前開心嘅，即係有個品牌去欣賞你做緊嘢，哇！你用緊Nikon 去做緊啲廣告啊，做緊一啲宣傳片啊，咁係啊，當年佢揾我嘅時候，其實冇㗎，我幾個牌子都用緊㗎，咁冇㗎，咁 Nikon 係做到嗰樣嘢嘛，咁我咪用 Nikon 去做咯，咁但係因為而家Nikon 即係以前 Nikon 係你打得明啊，即係你用 Nikon 你係做唔晒所有嘢，你黐線嘅咩？即係你有啲 project 你攞個 Nikon 出嚟，你咪黐線啊你！即係譬如你當你咁講啊，你要夾機拍，咁你冇理由Canon 攞 Sony 攞 Nikon，雖然喺我哋後製上面係可以做到某部分還原翻，可以夾到機，但係問題你唔會咁做噶嘛，即係你一定係喺呢個情況，我當時你要拍 log 嘅。咁咪可能 Sony 咯 S-Log 咯，又或者你再高階啲拍用 Web 拍咯，拍 RAW 咯。咁但係即係再高階都仲有啦 ARRI，但係問題就係話咁嗰樣嘢，喂我需要個 time lapse 即刻有嘅，我 Nikon 啦。我需要個264嘅 file， 我要嗰個直出嚟嘅色近似個客肉眼睇到嘅色。咁當年真係就係 Nikon 做到嗰樣嘢啊嘛，咁我咪用佢咯。咁唔代表佢係最高 quality，唔代表佢係一定要用佢啊，但係佢好用我咪用佢咯。咁而去到而家 Nikon Z 已經做到我大部分我應付到我客戶需要嘅嘢，除非就係一啲可能同外國夾啦，咁外國要夾機啦，咁佢又未必識咁識搞啦，咁咧就冇煩啦，可能就係會用翻佢哋美國個 spec， 即係佢哋講嗰個 list 嘅嘢去做啦。咁可能係一啲 project， 喂我真係想有啲唔同嘅嘢嘅。咁咪用啲可能再高階啲咯，即係可能係 RED 嘅機啊，或者係 ARRI 嘅機啊，咁冇㗎，咁都係因為個 project 而需要啫嘛。咁我而家大部分嘅 job 我都係用 Nikon，都冇問題㗎。咁係一個工具嚟嘅啫嘛，係咪先？咁雖然講遠咗啦，即係喺度吹水講咁鬼耐，但係就係嗰個最後嗰個原意就係話，大家喺用一啲工具嘅時候，唔好俾個工具去限死自己嘅諗法，即係只要嗰樣嘢，即係嗰個工具係做到你嗰樣嘢，或者佢將會做到呢樣嘢，你咪嘗試下去做咯。即係我覺得我自己都會嘅，即係一啲新嘅工具翻嚟，新嘅機翻嚟，我都會盡量嘗試下唔同嘅可能性，咁先至會知道到時我遇到呢啲情況，究竟我要點樣做，係啦。咁我相信大家雖然唔會買好多品牌嘅機啦，即係或者唔好買咁多器材啦，咁所以就會好多時睇 YouTube 睇下人哋經驗，咁我覺得係好好嘅，即係而家有咁嘅渠道俾大家去睇，咁希望大家無論係即係唔同嘅攝影 channel 好成啊，好睇完俾個 subscribe 啊 like 啊，係啊，或者係留下言啊支持下係好事嘅。咁亦都係我都見有啲朋友，我有朋友係想做 YouTube channel， 我都話第一樣嘢唔好諗收入先，係啦，唔好做又要攝影嘅 channel， 你唔諗收入先。你有興趣，你好想分享你自己，你好想喺個同觀眾講一啲嘢，
就你亦都有資源啦，當然有時間有資源啦，你做啦，係啦，唔緊要嘅，可以做嘅。但係我自己話，如果你好有興趣喺其他方面嘅，即係有啲朋友都係嘅，佢好想多啲人睇，但係講咩其實冇所謂嘅。咁佢又對食又有興趣嘅，不如我哋做食啦。佢以前又諗住教煮食，我話教煮食都 OK 嘅，咁但係一定最多人睇一定係嗰啲咧，大家我其實我都會睇啊，唔知大家會唔會去睇嗰啲咩食自助餐啊，去餐廳啊，有啲咩食啊，咁嗰啲一定係最多人睇嘅，咁係咯，咁個人選擇啦，係咪？咁好啦，咁今日就講住咁多先啦。咁其實好多嘢都想講啊，但我見到已經哇好長啊講到，咁我其實大家知咧，我係即係所謂嘅口水佬啦，咁就講好長時間都得嘅，即係以前做 live 講6-7個鐘都冇人睇，係啦。咁我都費事要大家聽咁長啦，咁希望同大家傾偈就一個叫做新啲嘅，又唔好話系列嘅，新啲嘅一個形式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新一個形式。咁下面咧可以同我一齊傾下偈啦。頭先嘅話題啦，或者你可唔可以分享下啲乜嘢啊？下面都可以一齊留言俾我啦。咁我盡量睇下喺咩情況下可以講翻出嚟，咁係好嘅，因為大家有互動有討論咧，先可以戰勝呢個 YouTube 嘅演算法嘅。真係講錯，演算法嘅。咁我哋下一條片再同大家可能試新嘅嘢啦，新嘅產品啦，唔同嘅話題啦，我哋就講咁多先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拍啲片唔打稿齋講，我都驚講到亂啊，希望大家唔好介意。